好啦，大家好啊！咁咧今日嘅力曼分享會咧正式開始。咁首先介紹一下我自己先。咁我係力曼嘅 team leader，我係 Pauline。咁其實我自己個 background 咧就會係，sorry，等一陣啊，可能仲有人陸陸續續加入嘅，我睇一睇先。OK，好。好啦，咁我就重新開始啦。今日嘅力曼分享會咧正式開始。咁我先介紹下我自己，我係 Pauline，其實係力曼嘅 team leader。咁我自己個 background 咧，其實係一個酒店嘅高管啦。咁其實都差唔多做咗20年噶啦。咁其實咧，力曼咧係啱啱起步嘅時候啦，我就決定自己去 start off 一個副業啦，咁令到自己更多嘅 passive income 嘅，所以都好開心今日喺呢度嘅情況下可以認識到唔同嘅大家啦，係啦，咁其實 Raymond 係一個乜嘢牌子咧？其實 Raymond 咧其實係一個韓國嘅護膚品同埋 supplement 嘅品牌啦。咁其實好多時咧，其實你哋有冇留意我哋其實喺韓國嚟講啦，例如 Korean Store 啦，其實喺香港或者全球都係比較之流行嘅。例如啱啱 G-Dragon 會喺 Macau 會做嗰個演唱會啦，下年嘅1月有 Blackpink 啦。其實 Korean Store 同埋 Korean 呢一個字其實係全球。OK，全球都係好盛行嘅。Emergent，我記得我喺疫情嘅時候啦，韓國嘅護膚品嘅 trade show 啦，喺全球各地都喺沒有因為喺疫情嘅時候，佢係繼續咁樣去舉行嘅。係例如喺 Las Vegas 啦，喺LA 啦，亦有喺墨西哥啦，亦有一啲可能大家冇留意嘅國家，例如菲律賓啊，或者可能係 Malaysia 啊，其實都好多關於韓國嘅護膚品。所以韓國嘅護膚品其實喺全球嘅市場一定都有好大嘅競爭力。咁其實 Raymond 咧喺2018年先成立，喺短短幾年之間已經差唔多有2.5億嘅 revenue。咁其實佢已經係 rated as number one 嘅 K-beauty brand 品牌。唔好意思啊，如果各位意向咧，麻煩請瞄一瞄個咪啊，唔該晒，thank you。係啦。係啦，咁就咁就係第一number one 嘅 K-beauty brand 啦。咁其實已經賣咗40萬四千幾萬嘅 bottle is sold in Korea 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可能喺你哋嘅日常生活裏邊啦，韓國嘅護膚品又好，或者一啲韓國嘅產品，大家應該都唔陌生。其實但係 Raymond 短短喺我諗係 Asia 啦，係都係講緊係7年嘅時間，佢已經做到一個咁大嘅業績。咁而喺第一個 first launch 啦，其實喺2023年嘅年頭啦。佢就喺 North America，即是美國同埋加拿大 launch 嘅，咁所以去到而家為止啦，美加啦，你會可能大家都有聽過 Raymond 嘅 product 啦，好多時都會喺美加呢一個市場去發生嘅，例如你喺 YouTube 啦，或者喺自媒體啦，都會喺美加度比較多嘅。咁而2023年嘅5月啦，其實就喺台灣嘅 launch 嘅。咁我自己有幸咧，其實嗰陣時我去認識呢個品牌嘅時候，我都親自。其實去咗台灣佢個 grand opening，which is 係上年嘅5月，我見過晒所有嘅老闆啦，見過晒所有嘅人啦，咁同埋佢嘅產品，我試用咗大概2個月啦，我先決定經營嘅。咁2024年啦，上年嘅7月，上年嘅7月1號啦，咁就係 Hong Kong launch 嘅。咁而香港啱啱喺5月份咧就做咗喺 Ritz-Carlton，喺 The Henderson 啦，做咗一個好大型嘅 grand opening 嘅 event。咁其實今年嘅4月份啱啱過去，其實都好 exciting。我哋 launch 咗3個 market，第一係墨西哥啦，第二係 Malaysia 啦，第三咧就係新加坡。咁所以其實好多今日其實我都見到有一啲唔同國家嘅伙伴嚟聽我哋嘅招商會啦。咁其實呢啲市場都係全新嘅空白市場嚟嘅。咁跟住，其實頭先講到我哋嘅巨星代言啦，咁頭先都講啦，韓國嘅星其實而家都好流行。咁我哋其實成個 Raymond 嘅品牌，我哋 endorse 咗4個嘅韓國巨星，有金泰熙啦，佢係幫我哋係做
Botox Lab 即係頭髮護理嘅代言人啦，全自然咧就係身體護理嘅代言人啦，理英愛就係幫我哋做健康食品嘅代言人啦，而成條嘅 skincare 嘅 collection 都係由袁彬，大家都應該識得袁彬，其實袁彬已經退休咗大概10年到㗎啦，咁佢都願意去，我哋其實。呢啲星其實對我哋嘅認識係一樣，其實我哋公司都係 send 啲產品俾佢哋用，佢哋用完覺得 OK，咁我哋就 invite 佢去代言。咁袁彬係第一個，你諗下一個退咗休，即係其實都已經退落嚟，退咗10年嘅人，我哋都可以請佢去做我哋嘅重磅代言。咁你諗下我哋嘅產品嘅功效性有幾大啦？咁而另一個就係金泰熙，金泰熙咧其實係我哋係阿 Ring 嘅太太啦。咁金泰熙咧其實我哋嗰陣時 send 產品俾佢嘅時候，其實佢都係試嘅性質嘅，咁然後再公司再邀請佢做代言嘅時候，佢自己再加碼，佢話我承諾，即係好少呢啲巨星會承諾一啲嘅 commitment 啦，佢就承諾4週內改善脫髮，咁而真正間我都會 show 一啲 use case，即係 testimonial 俾大家睇下，究竟有幾即係又可以即係喺脫髮嗰度，你見到可能用咗1個月或者2個月之後個改變係點樣，所以咧公司係好重金禮聘喺明星做代言嘅。咁而 Raymond 旗下嘅品牌啦，其實有3個 collection。第一個 collection 就係我哋嘅護膚品品牌 ICD，其實係叫做 Insider 嘅簡寫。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身體同埋頭髮嘅護理系列，佢叫 Botox Lab。第3就係健康產品，就係 Livening。咁我哋旗下就有啲暫時我哋就係有呢3個系列嘅產品，幫到我哋日常嘅生活所需嘅。咁成套個品牌裏邊有啲乜嘢特別咧？其實好多可能你哋都有聽過關於一啲原材料。咁其實咧 Raymond 嘅品牌啦，佢喺做積雪草嘅時候咧，佢一路研究呢一啲嘅專利啊，或者一啲原材料啊，獨家嘅原材料嘅時候咧，佢發覺積雪草係一個好大嘅效用。佢除咗可能舒緩鎮靜啦、抗炎啦呢一啲嘅功能，其實喺坊間都好多 beyond 我哋叫做積雪草嘅 product。咁但係點解我哋嘅積雪草會同人哋唔同咧？就係因為我哋嘅積雪草係用巨型一個手掌咁大，而出邊咧大概係一個薄荷葉嘅 size 嚟嘅。咁而公司睇到，咦？如果我整大呢個積雪草，咁佢個功效咪更加強大咯。咁所以其實喺幾年前啦，佢係當佢開始呢個 Raymond 嘅 business 之後啦，佢係即刻去攞咗佢個驗證，即係個獨家專利嘅。咁佢用咗3年嘅時間，咁所以而家都已經2025年啦。咁其實我哋嘅獨家專利呢一個成分係去到2042年嘅。咁所以我哋嘅巨型積雪草，咁第二就係我哋嘅獨有嘅水，我哋係用濟州熔岩能量水，佢係40萬年喺熔岩下邊，咁而呢一個水咧嘅礦物質係好重嘅，咁所以咧佢礦物質重有咩好啊？其實就係幫我哋提升皮膚嘅保養啦，同埋潤膚啦，同埋更加有活力嘅我哋嘅皮膚有彈性啦。咁而我哋有咩特別咧？其實巨型積雪草同埋能量水，佢哋有一個相互嘅功效，就係我哋係用啲能量水，我哋叫 lava water 啦，去灌溉我哋嘅巨型積雪草。好啦，種咗啲巨型積雪草之後咧，我哋就會用翻我哋嘅熔岩能量水去提煉我哋全套嘅 ICD Skincare Product。咁所以成套 product 嚟講啦，都係用呢2個原材料去 develop 嘅。咁另一個咧就係關於我哋獨有嘅技術，就係微脂體同埋超微流技術。咁坊間大家都應該有聽過呢個技術。咁其實佢嘅最簡單咧，就係佢嘅分子打到係好細，係分子係1/500細過頭髮。咁佢嘅護膚品係可以直達基底層，係好快速地直達基底層。咁可以加速我哋皮膚嘅吸收啦。咁而有坊間都有呢啲咁嘅技術。咁我哋自己研發有乜嘢唔同咧？出邊用嘅技術，例如 Woo 啊、Dior 啊嚇啲類型嘅牌子，其實佢哋都有同一個技術。不過佢哋唔係自己研發，佢最多只係用到10%，而我哋係用到100%，所以保證我哋嘅護膚品啦，我哋嘅護膚品喺微脂有呢一個技術嘅，就係我哋其中有一條 line 啦，就係我哋叫做 Radiance 啦。咁而呢一條 line 直正就係用緊呢個技術，所以好多人都話用完我哋個 Radiance 嘅100系列啦，佢即刻可以睇到我哋個面部係有一個光澤感提升嘅。咁所以咧，我哋
基本上喺 Rimmel 嚟講，我哋有2大原材料，同埋一個我哋自己自發嘅技術，而係其他品牌都係沒有嘅。咁講到咁犀利嘅時候，其實我哋都好要謹慎啲，因為佢安唔安全啊？究竟我哋用落去塊面嘅皮膚嘅時候，會唔會有一啲乜嘢敏感啊？各方面咁我會強調，我哋成套嘅產品都係冇帶酸性嘅，我哋係好溫和咁樣去做保濕啦，唔同嘅功效。咁而公司因為好睇重安全呢一個系列啦，即係喺呢一個範疇啦，咁所以咧佢特登將我哋嘅 ICD Skin Care send 咗去德國去做個敏感肌膚嘅測試啦，咁我哋嘅級別係評為5星，係 excellent 嘅級別嚟嘅。咁而其他例如可能大家都有小朋友嘅話，可能對 Dermatest 咧係好熟悉噶啦。BB 嘅產品都係只係攞到3星嘅啫，咁而我哋係攞到5星，咁所以你哋會知道我哋嘅 Rimmel 嘅 product 嚟講啦，佢係績效性啦、功效性啦，但係佢係非常之安全嘅。咁我哋第一個系列 Insider，我哋係用元彬去做系列，做我哋嘅 ambassador，我哋嘅代言人啦。咁其實成套 skin care 咧，我哋會可以改善啲乜嘢咧？你喺我哋嘅 screen 裏邊，你會睇到唔同嘅 testimonial。咁大部分咧都係改善到我哋嘅 jawline 啦，即係皮膚嘅緊緻度啦，lifting 做得幾好啦。然後第二就係我哋嘅皺紋啦，係啦，跟住咧就會係一啲補水啦，好乾啦，同埋我哋嘅法令紋啦，同埋我哋嘅虎紋啦。咁同埋你見到喺度右上角都係見到嗰個係我自己啦，因為長期返工都係好長時間，所以我個皮膚係好暗啞啦，係好重嘅疲倦肌啦。咁我都係用咗大概個幾月嘅時候咧，我個皮膚嘅光澤感已經好好啦。咁另外啦，我哋仲有好多嘅 testimonial 啦，係關於玫瑰痤瘡同埋濕疹嘅。咁所以你會見到玫瑰痤瘡啦，你會見到寫住就係用完 Rimmel 嘅 product 嘅時候咧，佢第一日係全面爆發，但係因為大家都知道皮膚嘅周期係大概14至21日，但係呢個女仔阿 Hazel 係我哋另一位嘅 team leader，佢用咗大概1個幾月之後咧，佢個皮膚啦已經係重拾一個。完全你唔會覺得佢有玫瑰痤瘡，已經係杜絕咗玫瑰痤瘡在。我 so far 識咗佢2年啦，咁其實佢而家嘅痤瘡由上年開始其實係冇翻發過。咁而右下角啦就會係我哋其中一個 senior managers 阿 Phoebe 啦，佢係嚴重濕疹，喺上年9月我認識佢嘅時候，喺試產品嘅時候佢已經有反應，但係到而家佢用成套 product 嚟講啦，佢嘅濕疹啦都係大大改善。以前咧係成塊面會有濕疹，而家係可能嗰個範圍啦，會越來越縮細啦。咁當然啦，都要配合佢自己可能有一啲嘅作息時間啦，都有啲調整啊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咧，成套 ICD 嘅 collections 啦，你見到圖下邊啦，其實就係我哋嘅王牌10件套組。咁其實主力咧就係做到清潔啦、保濕啦同埋保護，係適合所有膚質嘅人。咁成套系列都係有巨型積雪草同埋 lava water 嘅。咁所以好多你哋都會覺得快啲，即係點解可能你今日帶你嚟或者推介你嚟聽嘅時候，佢哋都好想你快啲試產品咧，因為咧我哋嘅皮膚，我哋例如額頭啦，我哋成日都會講係海豚嘅額頭啦，即係反晒光啦。咁其實我諗佢哋都係好想你試到呢一套 product 嘅時候，然後你個面部嗰個光澤感啦，同埋水潤度咧，都係進一步提升嘅。咁而我哋嘅成套 ICD 另一個我自己都好中意一個系列，尤其是呢幾排就呢幾日香港開始打風啦，比較潮濕啦、悶熱啦，皮膚嘅狀態咧就比較我哋叫做可能係比較敏感啦，又或者唔在狀態啦。咁我哋有個 exclusive 嘅叫做 Busebo 嘅 cream，成套系列，而呢套系列用嘅巨型積雪草成分係高達80% 以上。咁呢一個係我哋專有嘅高保濕程序嚟嘅。咁其實basically 我就唔特別 deep dive 落去講啦，因為如果大家想知道關於多啲 product 嘅話咧，之後我哋其實都有 product training，每一個 product 咧我哋都會話俾你哋聽，建議你哋嘅用法係點啦。咁所以咧，大家得個知字呢一套應該你哋係喺夏天啊都會，即係我自己都會特別中意啦。最主要就係佢補水啦、舒緩過敏啦，同埋佢鎖水咧都做得比較出色嘅。同埋尤其是有時
女性啦，會有啲生理嘅周期啦，佢都可以幫到你同啲暗瘡咧做到一啲消炎嘅作用嘅。咁我就留翻可能之後 product training，如果你哋想知道更多嘅話，就留意你哋嘅意向咧，分享多啲嘅資訊俾你哋啦。咁另外頭先都講咗巨型積雪草同埋我哋嘅 lava water 啦。咁其實我哋重點啦喺4月全新推出嘅新包裝、新配方啦，我哋仲加咗而家喺韓國或者喺 Asia 好流行嘅愛鼻體。咁其實愛鼻體啦，其實可以修復我哋嘅皮膚啦，同埋可以提升我哋吸收功能啦。而仲有加咗 amino acids 就係氨基酸，佢係蛋白質專為深層保濕而設。咁而加咗，仲有加咗乜嘢啊？NMN 咧，我唔特別講啦，因為應該大家都知道，係抗衰老啦。咁所以其實喺成套系列裏邊，我哋希望全部嘅年齡層都適合用。咁所以特意我哋喺我哋嘅頭先我講嗰3個 signature 嘅 product Busebo Cream 裏邊咧，我哋再加咗呢3個成分：愛鼻體、氨基酸同埋 NMN。咁其實個共通點就係將我哋嘅 anti-aging 抗老嗰方面，我哋再進一步提升。咁 NMN 咧係啲乜嘢咧？咁我唔特別多講啦，應該大家都知。但係最主要咧就係 NMN 咧，其實只係我哋嘅輔助物。咁其實 NMN 係俾我哋補充我哋人體好需要嘅 NAD。咁NAD 加咧係隨着年齡啦，又或者可能我哋嘅生活習慣夜瞓啊，會隨着年齡啊，我哋會降低嘅。咁其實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新陳能量，或者我哋叫做促進新陳代謝同能量代謝嘅一個好重要嘅細胞功能嘅一個 cellular 嘅 function。咁所以其實 NMN 咧就愛嚟補充 NMN 咧就提升翻我哋嘅 NAD plus。咁所以我哋成套系列嘅 anti-aging 咧係做得已經好全面噶啦。咁我特別咧想講一個 product。點解咧？咁其實我哋有個 signature product 叫做1秒膠原蛋白面膜。咁其實點解我想攞？我自己好中意，同埋咧，你哋如果有睇過好多唔同嘅我哋嘅 product 啦，每一次去到我哋嘅 K-pop up 啊體驗啊，基本上咧係全部人都會試用呢一個嘅透明。即係我哋叫做 collagen mask 啦，原因咧，你係一做完之後咧，你係即刻見到效果嘅。咁佢個效果會係點咧？係你下邊個顴骨位下邊啦，即刻你會見到佢膨起咗，同埋保濕啦，同埋皮膚嘅修護。咁而因為佢個紙張啦，佢係納米嚟嘅，納米紙啦，咁所以佢嘅纖維係好細，咁所以咧佢嘅吸收到落個皮膚度係100%係直入皮膚嘅。咁佢點用咧？其實你見到咧，佢係有個橙色嘅紙啦，跟住然後咧，佢下邊有一塊白色，嗰塊就係好高純度嘅 collagen 嘅成分嘅 mask 啦，跟住然後你撕開橙色嗰張cover， 跟住然後你再加我哋嘅能量水噴落去，咁其實咧就消失噶啦，咁就已經完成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哋都想試嘅話咧，基本上我諗而家基本上所有嘅 K-pop up 啊，或者你約你哋嘅推薦人做一個體驗嘅話咧，其實全部都會可以試到呢一個我哋叫1秒膠原蛋白面膜嘅。咁而我哋呢一個膠原蛋白面膜同坊間有乜嘢唔同咧？就係出邊咧大概用20 cm 嘅，咁即使話佢係個位係比較疏啦。咁而我哋咧係用到30 cm，其實係好密嘅我哋嘅collagen 嘅分子，OK，咁纖維分子，咁所以 that is the reason why 咧，好多人基本上一做完嘅話咧，其實佢已經話到俾你聽，佢係成塊面係精神咗。咁通常我哋會幾時用咧？其實好多時我自己啦，即係譬如我自己做酒店嘅，成日都要去 event 嘅，我一定我嚟做急救咯，係啦。咁但係咧，我自己都親身試過，連續用咗7日嚟講咧，會有啲小驚喜嘅你塊面。係啦，咁呢個我就特別唔講啦。不過你哋可以自己之後再約翻推薦人啦，佢哋睇下會唔會同你安排到試一啲我哋唔同嘅 product。咁另外啦，講到頭先就係話佢2018年啦，呢個牌子係喺韓國啦。咁但係其實佢不斷邁向國際化，因為我哋未來都有好多市場係基本上都可以去開拓嘅。咁佢哋第一個做嘅 movement 就係4月份啦，我哋同咗 Pentagram 呢一間全球知名嘅設計品牌 Studio Paula Scher 啦，咁佢咧幫我哋設計晒我哋所有嘅 ICD 嘅
嘅 packaging 啦，同埋我哋嘅 makeup 嘅 packaging，其實佢曾經係同個大 brand Valentino 啦、Starbucks 啦、Lululemon 啦、LVMH 啦，其實佢自己都攞好多獎。其實係如果我哋去經營一個品牌嘅時候，我哋如果係一個設計師都係邁向國際化嘅時候，咁其實對於我哋所有嘅經營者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 selling point。咁所以咧，Polishare 咧，其實一講大家或者你哋上網啦，你哋都會見到佢好多MOMH MoMA 嘅一啲好多博物館嘅展示產品啦，佢都係一個世界知名。基本上你講 Polishare 係一啲大嘅品牌咧，其實應該冇人唔識佢噶啦。咁另外一個系列咧就會係Boater Lab 啦，個 brand ambassador 咧就係金泰熙，就係 Ring 嘅太太啦，承諾4週內改善脫髮。咁我自己都係第一身嘅，因為我之前咧就壓力大啦。咁大家見到 2 month 嘅 result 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因為我工作壓力大啦，搞到兩邊嘅前額咧就係比較。嗰個頭髮開始脫落啦，咁我自己見到2個月之後咧，我自己就見到啲頭髮咧就開始生長翻出嚟啦。而右下咧就係一個男士嚟嘅，咁佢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夥伴嘅一個先生啦。咁佢開頭用嘅時候都係好隨意嘅，咁點知佢用咗2個月之後咧，佢嘅另一半啦，佢先生就覺得，咦，點解睇落好似多咗啲頭髮啦？咁就夥伴就即刻，咦，唔係喎，咁佢就咁啱之前好耐之前同佢影嗰張相，跟住點咗一對比，咦，真係有驚喜喎咁樣。咁佢哋就個夥伴佢雖然係一早都係已經買咗成套去開始啦，但係佢都係見到一個好嘅效用，令到佢老公嘅自信咧都係增加嘅。咁而 Boater Lab 嘅我哋嘅 hair care 啦，其實我哋係有洗頭水啦，有 water treatment 嘅 conditioner 啦，亦有 hair oil serum 3樣產品嘅。咁佢嘅主要成分咧就係 district cola，咁就係沙漠奇蹟，我哋譽為沙漠奇蹟，因為呢個微藻咧只會喺沙漠度生長。咁你諗下咧，一啲植物如果喺沙漠都生長，咁你諗下佢嘅韌度係幾犀利啦。咁其實呢個 product 最主要咧，佢最緊要防脫髮啦，個金泰熙承諾4週啦，同埋佢出眾新髮嘅。咁而我自己咧都係用咗2個月，咁你見到我嘅側邊都係生咗出嚟，啲頭髮生翻出嚟啦。而另一個咧，我自己嘅 sharing 係我自己剪頭髮都快咗，同埋染頭髮都快咗。原因係因為我嘅頭髮生快咗啦，咁我就去揾我平時係3個月啦，跟住我嗰一次係2個月就去揾髮型師，而髮型師都同我講：咦，點解今次好似生快咗咁多咧？咁當然啦，嗰陣時我都仲係試產品嘅階段，就未分享俾佢聽啦。咁但係其實我就可能正就已經係，咦，真係我用咗2個月堅持，咁其實佢嘅頭髮真係生得快咗嘅。咁同埋咧，尤其是係而家夏天啦，頭皮咧都比較油性比較多啦。如果你用個 shampoo 用 double cleansing 洗2次嘅話，因為一個禮拜其實都建議有2次係洗多2次頭嘅，即係洗完第一次再洗多次咧，ensure that 你嘅 scalp 啦，即係你嘅頭皮啦，係比較乾淨嘅。咁而呢一套嘅Boater Lab 產品啦，正就係呢3樣嘢裏邊咧，就係俾到大家一啲驚喜。第3個就係全自然啦，全自然啱啱同 LV 都合作咗嘅，咁佢咧就係佢就係同我哋代言身體嘅護理產品啦，係啦，咁咧其實我哋呢一個咧係有3件產品嘅，我哋有 body wash 啦，有 body lotion 啦，同埋 feminine 絲襪嘅清潔劑啦，係啦，清潔液啦，咁其實佢用嘅成分係 Soleil 係蘇美係啦，佢就係蘇美嘅一個成分係海洋嘅成分嚟嘅，咁其實佢就係可以令到你嘅清潔度啦，即係深層嘅清潔啦，同埋做到一個好好嘅補水啦，同埋令到你嘅皮膚越來越亮澤嘅。咁其實入邊咧就係有玻璃酸啦，同埋玻璃酸嘅膠原蛋白嘅。咁其實咧佢除咗可以潔淨我哋嘅肌膚深層之外啦，其實佢仲會可以好溫和咁樣，即係有時咧我哋用唔同嘅產品啦，有機會可能我哋都要用一啲我哋叫做磨砂啦身體。咁呢一個咧其實輕輕咧佢已經同你去咗表皮嘅磨砂。咁其實男士咧就好喜愛嘅，因為其實男士唔係好中意太多嘅步驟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女士嚟講都係啦，因為我哋有時搽 cream 可能搽得多啲啊，或者出汗啊，尤其是我哋夏天嘅時候啊，咁所以呢一套咧，其實都做到我哋3樣嘅效果啦，係啦，有亮白啦，同埋另一樣咧，而家都可能潮濕天氣啊，咁啊比較
乾燥啦，或者好容易痕癢啊，咁所以咧佢嘅保濕度好高，所以佢可以改善我哋嘅痕癢同埋乾燥嘅膚質，即係可能尤其是而家成日要開冷氣啦，咁所以咧身體咧嘅水分流失咧都係會高嘅，咁所以咧保濕嘅程度咧呢一套嘅 body care 咧完全係可以締造咗呢三個嘅功能。咁而頭先講成個 Botalab 嘅 collections 啦，body care 或者 hair care 啦，咁另一個嗱頭先就講咗我哋請咗 Polishare 去做我哋嘅 packaging 啦，而第二我哋要邁向國際化嘅就係我哋請到 Frederick Burton，佢係我哋世界我哋講緊係 rank number 都頭幾位嘅調香大師，佢曾經係幫過 Diptyque 啦一啲大嘅品牌啦，例如 Dior 啊，即係都係 LVMH 嘅品牌啊，同埋 NARS 啊、Fresh 啊，大家應該喺 Linkover 都有聽過呢啲咁嘅品牌。咁佢咧就係幫我哋做呢兩個 collection 嘅調香師。咁所以大家除咗頭先聽到我唔同嘅每一個 collection 嘅功能之外啦，其實香味啦，我哋唔係單一嘅。如果你出邊咧，可能係聞完第一浸就冇，我哋全部係跟翻前中後段嘅。所以好多人用過之後都反映話：咦，點解我聞聞下變咗好似好 mild 咁樣，或者可能變咗花香啊，有啲變咗果味重啲啊咁樣。咁呢一個咧就係因為 Frederick 嗰個調過晒成個系列嘅香氣啦，而我哋嘅香氣咧，即係 honestly 我自己咧夏天就特別中意，原因係咧佢嘅香味咧唔係太濃，係我自己覺得係有助睡眠嘅，因為佢淡淡嘅香，當你瞓覺嘅時候仲有一個淡淡嘅香嘅時候，即係有一個隱藏嘅功能咧，就係幫手去做咗一個即係瞓覺瞓得好啲咯，係啦。咁你哋自己都可以，即係到時收到產品啊，或者試產品嘅時候咧，你哋都可以感受下嗰個咁前中後段嘅香味啦。而最後一個 collection 就係 Neftening，咁我哋個 brand ambassador 啦，就會係李英愛啦。咁而家我哋成個健康產品咧，只係香港就兩個產品啦。第一咧就係有個 collagen drink，膠原蛋白嘅飲品啦。咁其實你哋會成日聽咦 Paulina 膠原蛋白啦，其實都好似冇乜特別喎。因為其實坊間已經好多啦。咁其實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個，就算我飲過其他品牌，咁點解我自己咁中意呢個咧？因為佢有一個獨家嘅，除咗係膠原蛋白之外啦，透明質酸啦，其實佢有加咗入邊有個積雪草嘅精華喺入邊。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做運動，成日去做 gym 啦，去行山啦。咁有時咧，我啲關節啊都會出現一啲痛症啦，又或者可能有時我會出風癩啦，風癩係一啲內裏嘅炎症。咁所以咧，其實我就好中意飲呢一個嘅 collagen drink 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加咗積雪草啦。咁積雪草嘅精華，咁佢有咩功效啊？就係可以消炎抗炎啦，令到我啲 joint 位咧係更加健康。咁我自己即係真身，我自己都有一啲皮膚敏感嘅症狀啦。咁其實我飲咗之後咧，我就覺得我自己例如做運動啦，咁我啲 joint 咧係冇咁冤痛嘅，係啦咁樣。咁如果你話膠原蛋白，我就唔特別再講啦，因為始終改善皮膚嘅收細毛孔啊、皮膚彈性啊，或者可能有時咧，頭髮咧都可以毛孔啊，頭髮嘅毛囊啦，我哋叫做都有一啲炎症嘅，所以咧飲呢個 collagen 嘅話咧，其實係全部有幫助。主要咧就係我哋有一個獨家積雪草嘅精華，而所有坊間嘅 collagen drink 咧，其實都未試即係都冇呢一個嘅特有嘅功能咯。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啦。咁佢係一啲提子味嘅，咁我都賣少少關子啦。咁其實咧我自己咧夏天咧我就中意擺落去soda water 度飲嘅。係啦，即係嗰啲叫做梳打水啦。咁有時咧，我就會擺喺雪櫃啦。咁例如食完晚飯啦，會比較飽啲。咁咧，我就會食完飯之後咧，好似有少少消滯，因為佢係似咧以前嘅方塊啫喱嗰個提子味嘅，酸酸地幾開胃嘅。咁呢啲都係一啲生活上大家可以有一啲小微調，咁令到我哋嘅產品啦，可以融入我哋嘅生活裏邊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Deep Top Plus 啦，咁呢一個咧係 basically 就係一個 fiber，就係一個膳食纖維啦，係幫助我哋嘅免疫細胞功能啦。咁而呢一個 product 其實係韓國首創，未試過將兩個成分洋車前子殼加酯呢兩個成分擺埋一齊。咁佢哋兩個嘅 sparkle 啦擺埋一齊之後咧，佢哋可以有一個好強大嘅、好自然嘅排毒功能咁樣。
樣。咁其實佢係有改善便秘啦，例如可能你嗰日食唔夠菜啦，係啦，咁可能我哋改善到一啲便秘啦，可能清宿便啦，同埋減輕重量嘅。咁通常咧日常嘅話咧，我哋會建議日常保健咧，可能係一包啦。如果真係有宿便嘅話咧，咁可能要就係早晚各一包嘅。咁而呢一個咧，我自己其實我都基本上我而家我就唔係宿便好犀利啦。咁但係通常我幾時會特意我會加強自己嘅腸胃健康咧，就係打個比喻，我去旅行啦，可能食得多打邊爐啦，咁我都會第二日至第三日我會連續食3日嘅，係啦，跟住然後你 feel 到個腸胃啊各方面可能都清咗啦，跟住然後咧我就會停2日咁樣咯，咁好似俾個身體自己 recover 咁樣，咁所以咧你哋如果想知多啲咧，就記住捉住你哋嘅意向啦，係啦，講到最後啦，我哋有好多嘅代言人啦，又有好多嘅專利啦，嘅成分啦，亦有科技啦，亦有好多唔同嘅好嘅 testimonial 啦，咁究竟如果加入咗我哋 Access 團隊嘅話，咁其實大家點樣可以揾到錢咧？咁樣或者做正職又好，或者做副業又好，點解可以將我哋嘅收入擴大化啦？咁第一咧就係 Access 團隊啦，Access 團隊而家係喺 Asia 最大嘅團隊，全球有5個national 嘅 director，我哋叫做最高級啦，而有3個都係喺我哋而家 XS 團隊嘅。咁如果大家好多都會覺得我唔知點開始啊，或者我唔識做自媒體啊，或者我唔識去點樣去做試產品啊咁樣。咁其實 Access 我哋有自己嘅團隊嘅培訓系統嘅。咁例如咧，今日我哋有一個分享會啦。咁其實咧，如果你有朋友想知道關於力曼啦，其實每一日夜晚9點半，我哋都會有唔同語言嘅分享會啦。今日唔得嘅，聽日唔得嘅就後日，後日唔得就大後日。所以日日你都可以邀請到朋友去聽我哋嘅分享會啦，咁等到如果你冇時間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幫你先做一個 introduction 先嘅。第二啦，就係關於事業啦，點樣經營呢個事業啦嘅培訓啦、產品啦，同埋網絡營銷啦，呢一啲嘅培訓咧，我哋基本上1個禮拜咧都有1至2堂嘅。咁我哋暫時咧就會係，因為我哋成個系統啦都係台灣啦，咁但係我哋香港我哋自己 Pauline 團隊啦，其實都會加插到一啲weekly 嘅 training 啦，俾大家啦。咁亦有 live 啦，係比較輕鬆嘅時候去認識唔同嘅課題啦。咁 K-pop up 啦，我哋亦有 K-pop up 係喺香港啦。咁我哋 upcoming 禮拜日會做澳門啦。下個禮拜4會做深圳，咁所以我哋個團隊基本上係喺呢3個地方咧，香港咧基本上1個月都起碼做3-4次㗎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呢3個地方，如果大家都想去做嘅話，其實我哋有 fully support 嘅。咁如果大家都想做一啲 leadership 嘅嘢啦，我哋亦有促成班啦，同埋我哋有護膚班啦，同埋我哋有1日研討班，就係同我哋唔同嘅夥伴去傾，咦究竟大家去點樣經營㗎咁樣。咁而我哋啱啱都有啲線下嘅活動啦，我哋4月份有個 product launch 嘅，咁可能你都見到我個樣啦，咁喺 Ritz-Carlton 度擺嘅，咁而我哋每個月都有啲 training 嘅 workshop 嘅，咁啱啱咧我哋就做咗唔同嘅課題啦，例如可能係做拍片啦。係啦，即係點樣剪片啦？我哋又做過 make up 啦，跟住我哋又做多一啲團隊嘅心態嘅技巧啦，點樣可以 run 一個 business？我哋嘅心態啊，或者我哋個擺位，我哋自己應該自己點樣去處理我哋嘅時間管理啊？咁呢啲我哋都會有 training 嘅 workshop。咁而啱啱咧，啱啱5月份啦，5月尾嘅時候咧，香港喺嘅 opening 嘅 event 咧就擺咗喺 The Henderson，即係全香港島中環最 iconic 嘅一個 building 啦。咁嗰日咧就係表揚所有嘅 team leader 啦，咁我都有去啦，咁然後見所有嘅老闆啦，咁同埋另一樣咧就係參加我哋 Access 團隊啦，除咗一啲我哋叫 hard skill 嘅時候咧 soft skill 啦，你會識到好多唔同行業嘅朋友啦，好似我個團隊，我哋有教育界啦，我自己係酒店業啦，有保險啦，又有銀行業啦，咁又有會計師啦，係啦，唔同嘅專業咧，其實都會喺我哋個團隊度有，咁所以其實一個事業其實就可以知道唔同 industry 嘅嘢啦，咁就擴闊你哋嘅生活圈啦，同朋友圈。咁好啦，講到最後尾咧，就係關於點樣經營啦。OK，我哋經營啦，其實我哋有2個 model 嘅，is so simple。第一啦，如果佢淨係想用產品嘅，我哋就叫佢做會員。
會員咧就得5% 嘅回饋金，係冇得 cash out 嘅。咁佢直接落翻你買嘢，個朋友買嘢，佢5% 落翻去個 account 嗰度啦。然後咧佢就下次可以享受翻呢個5% 嘅回贈。咁第二咧就係你哋自己做經銷商啦。咁如果做經銷商嘅話咧，你有3個 model 係可以做嘅。第一咧就係可以賣俾顧客啦，你哋做零售啦，零售商店又得啦，直接你賣嘢俾朋友又得啦。而第三咧，我覺得呢個都係而家個世代係比較流行啲，我哋 digital 啦、數碼營銷啦，就係線上平台。咁如果你加入咗我哋嘅系統裏邊啦，去經營嘅話咧，每一個人都會有自己獨立嘅網址。例如我咧就係 paulineho.raymond.com，咁你基本上唔使記噶啦。你每一次有朋友想做經銷商或者可瑞做你嘅會員，就俾你自己專屬嘅網址佢，跟住然後佢喺你個網址做登記，咁佢就會可以recruit 咗佢喺你嘅旗下噶啦。OK， 係啦，咁跟住咧，然後講到啦，我哋其實成個 business model 咧有7個位階嘅。咁 start with planner 其實就係顧問10%。咁而我哋嘅經理咧就係有20% 嘅 rewards。咁佢嗰個 requirement 咧就係要有3個月內，由你第一日開始決定經營，OK，開咗賬號之後嘅3個月，可以達到3000個 SP。OK，同埋有3位嘅客人，你就可以做到經理啦。咁而第3級咧就係資深經理，資深經理咧就30%，你會見到25+5，原因係有另外個5% 咧就係團隊獎金嚟嘅，團隊獎金係顧問同經理係冇嘅。咁佢嘅資深經理達標係點樣啊？由你開始經銷商嘅 account 嘅第一日，3個月內要達到6000個 SP。然後有3個客人，咁你就可以做到資深經理。咁而好多人咧都會因為我哋買嘅位階只可以賣到資深經理，咁所以好多人咧都係6000 SP 去啟動呢個事業嘅。咁6000 BP 咧大概係4套嘅創業套組。咁我今日唔特別講每個套組入邊有啲乜嘢啦，我就留翻俾介紹你嚟嘅推薦人啦，佢哋會之後會再同你深化，究竟邊一個啟動方案會適合你嘅情況，或者適合你而家嘅狀態。OK，咁但係咧，好多人咧都會盡最大嘅努力，用最短嘅時間去跑到去資深經理，原因係你嘅資深經理係唔需要又唔會降級嘅，佢係 forever 都可以。你跑到去資深經理咧，你就算停咗，OK，佢永遠終身你都係資深經理，佢唔會降級。OK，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點解咁多人都不斷譬如打一個比喻，你今日用 planner 去開始。你用3個月去到經理，OK，然後再用多3個月去到資深經理，其實你用咗6個月嘅時間。咁但係亦有人去決定唔好啦，我係一日，我今日起波啟動就啟動資深經理。啟動資深經理即係話你一日你已經嘥唔需要嘥半年時間去做咗資深經理，咁然後直接咧就去跑 team leader。而 team leader 而家我呢個位階咧係有40% 嘅嘅 rewards 嘅。咁其實佢個 requirement 就係話5個月內，即使話你由資深經理去企業家，你有5個月嘅時間要去達到5萬個 SP，有5個嘅 regular 嘅客人啦，3位嘅 senior manager， 3位嘅資深經理，同埋每月有1萬個 SP， 咁你就可以達到企業家呢一個位階啦。咁所以 that is the reason why 你啟動嘅位階正正就係你嘅速度。咁我都成日都 recommend 大家咧。其實如果許可嘅情況下咧，盡快去跑到去資深經理，因為呢個係終身㗎啦。你永遠即使話個產品係100蚊，你只係用70蚊可以去攞到100蚊嘅貨，呢啲就會係賺到錢啦。你即係我諗大家可能未必想賺10%啦，10% 真係太少啦。咁所以咧，記住捉翻你哋嘅推薦人去叫佢哋俾翻一個你哋最好嘅方案，你哋點樣去啟動？咁另外啦，我哋仲有 director、senior director、national director 啦。咁基本上佢哋有當然啦，會有市場董事嘅分紅啦，各方面。咁今日我唔特別大講啦，有需要嘅都可以留翻俾你嘅推介人再講得多啲。咁呢個一個 general 嘅 overall 啦。點解我會特別講咧？其實頭先咧，大家會見到啦，大家會見到下邊有啲第一階、第二階、第三階、第四階。其實6月1號咧，我哋開始咗呢一個 uni level 嘅獎金。咁呢個係點解咁 amazing 咧？就係如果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譬如我自己係 team leader，如果我旗下裏邊我產生咗一個打個比喻啊。
俾我OK，我用呢個 example 可能易啲。我係一個資深經理，然後我旗下 supposedly 應該係俾我嘅位階係低啲啦，係咪？咁如果突然有一個人 OK，佢跑上咗嚟喎，佢變咗做企業家喎，咁即係高級過你喎，咁點算咧？咁你梗係唔即係正常咧，就應該分得少啲啦，因為佢跑得超越過你啊嘛。咁你就yeah congratulation，但係其實你就真係即係唔係真心去恭喜佢啦。咁但係因為我於公司見到呢一個，咁佢都會覺得，因為係你帶住佢成為企業家，OK，但係礙於各個理由，你仲未去到企業家同佢同位，咁所以咧佢就話不如咁啦，如果佢係 get over 咗你，譬如你係資深嘅，你下邊嘅下線或者你嘅 downline 裏邊產生咗一個企業家嘅，跟住佢就話佢會俾翻唔同代數嘅獎金你。咁如果你諗下你去到企業家，我而家係可以刷到6代嘅。咁即是話，如果我一路產生企業家或者一路產生董事，其實我都可以有佢嘅銷售嘅6代獎金。咁其實呢一個數係非常可觀嘅。咁呢個啱啱6月1號先開始嘅。咁當大家去選擇到你哋嘅啟動方案之後咧，咁我諗你哋嘅推薦人咧都會講解更多俾你哋聽㗎啦。咁有啲人咧就唔係淨係中意做自己做㗎嘛，有啲係中意想做輔導獎金，帶下 leadership 啊，領導嘅才能啦。譬如我而家係企業家，如果我第一代譬如我係企業家，然後我下邊產生咗一個企業家嘅話，我 additionally 就會有40% 嘅獎金，即係就係我份去嘅銷售啦。咁所以咧呢一個輔導獎金咧係好啱中意帶團隊同埋中意即係做輔導啦，即係我哋叫 coaching 啦。咁其實如果你再產生多啲嘅時候，你嘅3個嘅獎金，你有 basic 嘅 percentage 啦，有 uni level 啦，再加埋輔導獎金啦。如果你3個都做晒嘅話咧，其實你每個月嘅收入咧應該可能都會好可觀噶啦。咁而我哋除咗頭先講啦，我哋都會幫你哋揾咁多錢嘅時候咧，公司都好回饋翻俾所有嘅經營者嘅。咁其實我哋係有個 Remon 嘅我哋叫做度假村啦。咁就係 rewards 俾升咗 team leader 以上嘅人嘅。咁 team leader 以上升咗咧，咁你咧就可以免費去呢個 Remon 嘅度假村一次。咁我自己都好開心，因為其實我今年咧都會去呢個度假村嘅，一年咧就大概係2次嘅會搞。咁所以如果而家加入係一個非常好嘅時機。咁而我而家喺呢個 screen 咧，大家都可能認識好多唔同嘅 direct marketing 嘅公司，例如 Amway 啊、Mary Kay 啊、我哋叫做 Herbalife 啊、Neo Skin 啊，大家你見唔見到？都其實66年啦，有啲就已經40幾年啦，最近榜嘅 Young Living 都33年，Doctor Secret 係25年。咁你諗下，我哋 Remon 而家點解？你會淨係覺得而家開始係最好嘅時機咧？因為其實我哋2018年開始，其實有7年裏邊有5年佢係淨係做韓國嘅啫，佢美加咧都係做咗差唔多3年度嘅啫。咁你 emergent，我哋已經只係喺短短7年 cover 咗3、4個地方啫。咁你諗下，如果你而家即刻啟動呢個事業，周圍都未有人知道 Remon 嘅時候，而你而家去一路開始做 Remon 呢個事業嘅時候，你估下你1年、2年、3年之後咧，你會嗰個收入咧會有幾可觀啦？咁而我哋都好着重 global expansion 嘅。咁頭先可能啱啱開始嘅時候，我都有講啦。2024年嘅7月嘅時候咧，我哋就正式 launch 咗香港啦。2025年咧就馬來西亞同新加坡啦，同埋墨西哥。咁點解呢啲 market 都對你哋好有切身嘅配合咧？就係因為呢啲市場其實香港人都識廣東話嘅。咁其實嗰啲市場都係比大啦。咁而家其實我哋都開始做緊菲律賓㗎啦。咁所以其實成個Southeast Asia 嘅市場啦，已經係喺香港嚟講嘅滲透率係好高。咁而你哋嗰邊有朋友啦，或者可能喺加拿大有朋友啦，即係移民咗去外國啊、美國啊，其實你係用你哋個帳號同佢開咗一個經銷商嘅帳號，佢已經係可以經營，係可以跨國家去經營嘅。因為其他嘅我哋叫做其他嘅direct marketing 嘅公司咧，就只係你做香港就淨係做香港嘅。咁但係可能都有啲手續啦。咁但係我哋全部都已經喺 website 嗰度嘅後台係可以監控到，同埋你自己去旅行你都可以 run 到呢個事業。咁on the other hand 就係啱啱頭先講咗韓國、美國、台灣、香港啦4個地方，只係短短講緊係7年嘅時間啦。其實我哋已經累積咗161
160億嘅業績啦。咁未來2026年啦，我哋會開拓咗12個歐洲國家，因為好多人都問我 Paulina，英國幾時有啊？澳洲幾時有啊？係啦，呢啲全部嘅國家2026年頭咧，我哋會開拓噶啦，已經收到消息，同埋七個南美嘅國家同埋越南。所以未來咧，我哋希望2029年我哋係做到全球50嘅國家。所以而家今日你好好就係你嘅推薦人去介紹你嚟聽我哋呢一個嘅分享會啦。咁所以咧，呢一個真係你哋開啟呢一個事業，no matter 係正職或者係一個副業都好啦，都係一個非常大嘅 exposure，非常大嘅商機。咁所以而家呢個時間點啦，其實基本上都一定要開始噶啦，因為其實呢啲嘅我哋叫做direct marketing 嘅公司啦，我哋捉到嘅第一代係非常難，咁所以你見到而家可能大家都睇到好多唔同嘅報道啦，其實我哋嘅安棟啦，我哋成個集團即係成個公司嘅 CEO 啦，佢真係好睇重國際市場，咁所以你哋任何一個地方有朋友嘅，其實已經係可以開拓，而我哋 Access 團隊都會全力配合大家去開拓唔同嘅市場。咁我今日分享就係咁多啦，多謝各位，記住揾翻你今日帶嚟嘅帶你嚟聽分享會嘅意向，捉住佢解釋更多俾你聽，你哋嘅啟動方案啦。今日係咁多啦，大家拜拜。